好，大家好。2025嘅居屋咧就開始咗啦。咁我就打算一連5集就講呢2025嘅居屋5個屋苑啦。咁第一集而家我就會講啟陽苑。其實啟德嘅屋苑我就之前講過好多噶啦。就算居屋咧，我都講過2個，分別係啟盈苑同埋啟悅苑。咁啟德呢個地勢咧，就係佢只能旺去開頭嗰1/3。咁呢個係我幾年前就講，唔係我今日先講嘅。咁大家可以抄翻啲片。咁因為佢窄窄長長嗰個地形咧，氣係好難入到去。咁大家可以睇下，由Covid 嗰陣時，佢最啄嗰度咧，已經係愛嚟作為一個隔離嘅措施。而家咧都係一啲中轉房啊，或者一啲青年宿舍咁樣，係比較難入到去，亦都難望到。所以我幾時都係覺得嗰個郵輪碼頭嘅構思係非常之理想，因為就可以由另外一邊打啲氣入嚟啊嘛。但問題就話我唔知點解郵輪碼頭成立咗就咁少郵輪嚟，呢個我就唔明點解。咁講翻嗰個地形啦，咁就佢而家呢幾年都有動土，咁啊動土就我之前都講過，叫大家咧入門口咧啲衫就盡量還開，入門口啲衫出街嗰啲衫咧就掛咗喺門口側邊，就唔好帶入屋，係嘛？一入到屋咧就換咗啲屋企衫，呢樣嘢係最緊要嘅。咁另外你如果要高過嘅高度啦，譬如今次啟陽苑咧，佢就俾2個屋苑咧夾正喺中間嘅，咁側邊咧就冇乜景噶啦。但係你要穿過前邊嗰個主樓高度，就正如我之前嗰啲片喺立法會文件嗰度顯示到咧，如果你高過前邊個龜背轉場館咧，你要有20幾樓咁高先可以搞得掂，係嘛？咁最後啦，就係話啟德呢個地勢咧，就係外來人聚居嘅。咩叫外來人？就唔係啟德或者九龍城區嘅居民咧，係一啲分支家庭。呢個風水咁樣去填海咧，必然係啲人喺外邊走入嚟嘅。OK，咁呢個係第一點。啟陽苑兩邊都俾屋苑包圍，當然景觀上邊就受阻啦。咁但係風水上面會點睇咧？風水咧其實佢可以擋住一啲好嘅來氣，但亦都同時咧可以擋住一啲差嘅來氣。具體情況要等一個大圍佈局圖啊、平面圖個樓書咧出咗咧先有得睇。而家係睇唔到嘅。即使出咗樓書咧，我只能夠憑個樓書推到佢啲各向嗰啲嘅吉凶，但係並唔能夠可以咁細緻。例如一啲襟名啊，間唔中都會有嘅邊個單位啊，邊一層啊，咁呢啲咁嘅咧係出咗樓書咧都幫唔到大家嘅。咁下集咧就會擺喺 Daily Motion 嗰度。咁亦都有啲留言就好得意嘅，例如呢個留言就咩 Uniqlo 啊、肥婆買衫啊呢啲就完全就我唔知點解會留啲咁嘅言喺度嘅。咁亦都有啲高質嘅留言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留言，呢個留言就係我講觀塘安置系列嗰啲屋苑咧，就嗰陣時就用啲電錶測試，用個真實電錶測試磁場。因為以我所知咧，近一啲電塔咧係的而且確有醫學文件咧係顯示會影響健康嘅。咁有啲好高質嘅留言喺度，佢應該係啲專業人士嚟嘅。另外咧，亦都睇到一個高柏嗰陣時講高柏屋苑嗰個留言，咁潮漲潮退啊，有啲科學嘅知識啊，令小弟長知識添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好嘅留言嚟嘅。咁多謝大家先。而家就未有樓書，我唔可以同大家分析到好深入。咁講講啟德嘅風水故事俾大家聽。其實風水對於我嚟講咧係好科學嘅。風水可以話掌管一地嘅因緣際會。咁1930年代，一位叫何啟，另外一位叫歐德，兩個人咧就想喺啟德呢個地方發展一個叫啟德營業有限公司。佢主要咧就想做房地產嘅。但係大家睇翻呢一幅圖，佢睇翻粉紅色嗰啲填出嚟嘅海岸線，咁由1845年開始填出嚟。咁如果係一個具規模嘅內灣，佢前邊係冇遮擋而填咗一個平地咧，佢風水理應
唔係俾你發展做一個住宅嘅項目嘅，而係喺古時嚟講，呢個喺風水嘅命運咧，理應係做一個集散地或者交通樞紐。嗱，喺呢度咧，我睇到有4大個呢啲咁嘅內灣。第一就係奧運，第二灣仔，第三紅磡，第四啟德。咁佢哋都有呢啲咁嘅氣象嘅。我哋先講奧運啦，奧運有高鐵，紅磡有火車，灣仔有好多嘅唔同嘅渡輪，啟德以前有飛機，今日有郵輪。奧運有西隧，紅磡同埋灣仔就係紅隧，啟德亦都係成為今日嘅交通樞紐。奧運而家有好多嘅主場館啊，人嚟又走嘅主場館，咩 M+ 啊，或者咩粵劇啊嗰啲。紅磡有紅磡嘅體育館啦，灣仔有香港第一嘅會議展覽中心啦，啟德而家亦都有龜背主場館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呢啲咁嘅氣象係你嚟又走，你嚟又走，大家都係一樣。呢啲係咁啱啊，定係一個科學？以我所理解，風水乃一地之命運也。好多謝大家。